6月26號啊，依家6月26號。咁啊，依家凌晨清晨啦。咁我自己拍一啲紀錄片，突然之間好想記錄低一啲事啦，之後就寫翻筆記，即係寫翻啲筆記記低啦，同埋即係文書記低啦。其實我自己都喺呢個階段裏邊，唔知係壓力問題定我自己問題，都幾多嘢要處理嘅，都幾亂。部電腦啊壞咗啦，咁啊唔係壞咗，即係佢接收差啦，連手寫板都寫唔到住。咁啊啲木蝨問題，床蝨木蝨問題就好嚴重啦。咁啊，另外額外工作壓力時間長啦。咁其實我要求學習嗰段學習鍛鍊呢，到依家都受到阻礙，定係我自己個心態阻礙咗自己？我都想辨認清楚，究竟係人哋問題定我問題呢？其實當中每個人自己都有問題。咁不過呢，另外整體上呢，具體上呢，我要處理翻嗰啲事呢，咁依然會着重翻係堅持要處理嘅，咁係另外一回事啦。就同埋我頭先諗起咧，人哋呢，每個人呢，其實呢係有好多係其實係啱嘅社會嘅聯繫。每個人嘅學習啊、追求啊，係一種聯繫，因為每個人有好多成功嘅人，或者就算唔係成功，一個平常嘅人，佢哋本身有學歷、知識、大學，有好多人唔會，即係唔會話張揚係默然，因為佢哋每個人追求嘅心態唔同，佢哋係追求緊嗰件事，譬如話植物種植咁樣啦。咁佢哋去追求緊各方面嘅知識，又或者佢哋報學，由細個報學嗰陣時咧，就已經係定咗自己嘅位置，就將會去擴展去發展，形成一種社會嘅結構。因為我發現每一個問題咧，就算土壤，每一種植物都會有人記載、有人記錄。呢啲人呢，其實係一種貢獻嚟嘅。譬如話建築結構，咁我哋依家譬如話，我依家做呢個新機源，其實有好多大學團隊年長嘅人又好，有資歷嘅學歷嘅有學之士年長嘅人又好，又或者我後生仔女青年大學團隊又好，咁佢哋有佢哋自己條件佢哋去，因為佢哋嗰方面嘅知識咧去追尋，係佢哋嘅分支個社會上邊嘅一部分嚟。而我哋一啲平常嘅社會結構、平常社會架構嘅人呢，去做呢件事呢，我哋只能夠去盡力。我哋都係希望係用一個追求知識嘅方面去做。不過其實整體上，我哋始終唔及人哋，即係本身佢哋即係習慣咗係佢哋係取向於係做緊嗰樣嘢，發展緊嗰件事。而我哋咧不多不少咧會變成配合咗不多不少有種心態配合咗唔同人哋係一種追求學問啊知識嘅一步驟嘅一部分。
我哋不多不少會狹窄咗一啲自己好似話商業啊、做生意啊、自己個人發展嘅心態去諗，而我哋自己本身自己嘅條件都唔係好嘅，即係如果係現時係70、80年代，係早幾十年前嘅，咁當然我哋有我哋嘅機會啦。不過依家呢個社會嘅結構已經定咗㗎啦。咁不過咁另外一回事，我自己諗到清楚。咁不過呢，我自己呢就依然會堅持返，譬如話我創造出嚟嘅新機緣呢個題目，呢個題目嘅新機緣呢個題目係咁啱機緣巧合發展埋農田啊，同埋咁啱得咁巧配合埋啲信仰，同埋我自己本身俾人話係咩人物啊，同埋社會發生嘅事啊。咁啱個公司近年嘅大家樂公司發生嘅事啊，嗰啲黑勢力啊，社會上面啊，同埋好多機緣嘅巧合，令我要處理一啲事。有啲嘢科學都解釋唔到，不過依家啲人呢就會倒翻轉頭話我係反思。咁其實呢，好老實講，我自己都有深入諗過，即係人哋所講嘅，或者我自己諗多咗，即係好似即係人哋當我傻佬啊，話甚至乎一直以嚟啲網上戲弄呢，甚至乎我啲家人啊，又或者個社會，譬如話我本身個社會嘅條件唔係好啦，人哋首先唔會話好似得到咗大學待遇咁樣，就俾我追隨於呢方面發展啦。二來，即係有好多譬如話我更新人士本身我係一個更新人士，會俾人攻擊啦，即係網上戲弄啊，言論多啦，去採取一種攻擊嘅態度，去狹窄攻擊我，咁令我受咗好多困擾。不過喺呢方面我係唔應該氣餒嘅。有好多事，即係我自己覺得啦，有好多事裏邊，即係我唔係追求啲咩嘅。依家其實講真嗰句，曾經有貪心過，即係譬如話新機緣呢個題目呢，不多不少確實有諗過係商業發展啊，自己個人發展嘅一種契機嘅一種契機，而因為呢個題目呢，呢個契機而自己去着重去諗去奮鬥。不過當中喺我喺呢幾年裏邊呢，就遇到啲問題，咁就知好多嘢配合到個因緣際遇啊，即係科學都解釋唔到嘅一啲事物。咁變咗隔落咗個心態呢，其實唔淨止係咩商唔商業，自己個人發展嘅契機。就算蝕本，我都即係要做一件事呢，我哋都要做到。即係我講俾大家聽，我依家喺呢度呢，就即係其實呢度和宜合道啦，隔離條街呢，就大元街，同埋藍田街，同埋梨木道。我選擇喺呢度，即係都係咁啱得咁巧啦。咁我講返我個農田嗰 part 先啦。咁有好多嘢呢，頭先我夾雜咗好多思想，我好想記錄低。不過我自己一路諗呢，另外就喺我身邊發生嘅問題呢，就令我覺得可能係我自己都出現咗問題。
因為我諗到好多嘅構想啊，想處理一啲文書啊、學習啊，又或者每一個問題嘅時候咧，唔知係細個成長影響定乜嘢咧，冇咗嗰種心力，同埋大個咗之後，近呢幾年咧，有好多人公然同人哋講喺我背後啊，喺我背後公然同人哋講咧，即係好似啲上個幾年社會亂咧有好多嗰啲啊，就話咩去信仰嗰度投訴人啊、詛咒人啊嗰啲咁，我係其中一個。喺之後咧，喺我身邊發生咧，就好似呢啲咁嘅，即係好似俾人搞衰運咁啊！突然之間呢個人嘅因緣際遇咧，好似變成有好多莫名其妙嘅阻礙，好似啲木塞咁咧。即係我依家個辦公室同埋我本身之前個屋企咧，已經嗰啲木塞嗰啲煩惱咧已經好煩，即係好嚴重。即係我要諗辦法處理。依家呢件事諗辦法處理嘅問題咧，我無可否認咧係要需要一筆資金去幫助自己，去好輕鬆咁樣去處理晒我要處理嗰啲問題。不過我要筆資金唔係話從天跌落嚟，我都要靠自己努力，所以冇辦法。即係有陣時我創立呢個新機緣咧，喺呢個階段咧，呢個農田咧，我冇辦法。有時自己個心態唔貪心，會諗點樣去發展啊？有啲咩契機可以做得到？協助到個項目發展到。不過當中咧，夾雜咗一啲複雜嘅思想咧，就係話我唔係咁希望話着重個人嘅發展啦。我希望係着重一種信仰啊，同埋一種帶畀社會正面信息嘅一種推廣。呢個係我自己本身嘅即係最大嘅意願嘅目標。我希望能夠自己有能力去推動得到出嚟。不過推動呢啲事出嚟咧，其實做每件事咧，喺現實生活裏邊咧，又係講錢，要有筆資金去籌備策劃啦、推廣啊，又或者去做每一件事咁樣，所以令到我好煩，即係呢方面比較煩。不過到我需要一筆資金嘅時候咧，我自己冇咁嘅個人能力條件咧。不過我又要堅持要咁樣去做，我要堅持要咁樣去做，面對翻佢哋嗰啲面對翻現時嘅困難，去做每一件事。不過大家會即係好可能大家會誤解我，即係覺得我係求錢、貪心求錢嘅心態。我冇辦法唔承認我係有貪心求錢嘅心態。不過當中我點解要貪心求錢嘅心態咧？因為我想做嗰件事，我想做嗰件事，想處理嗰個問題。當做嗰件事處理嗰個問題嘅時候咧，喺現實生活裏邊，不多不少都要動用一啲經濟流動嘅資金去處理。咁當然有好多都其實唔需要啦。我唔清楚點樣講畀大家聽。不過整體上嚟講咧，我會解除人哋嘅誤解嘅，因為我都決定咗咧，就算點都，就算蝕本都好咧，我會預計喺呢一兩年咧就取消晒啲保險啦，集中自己嘅工作嘅月薪嘅資金咧，就分支出嚟，每個月預咗會蝕本，用幾千1萬蚊去就係做翻好呢個新機緣嘅啫。咁不過當中我自己個人問題咧，我又要面對要學習，我一定要逼自己學習，因為最基本嘅吸收知識咧，
都要喺個學習基礎裏邊要鍛鍊翻自己嘅心態。喺鍛鍊翻自己嘅心態呢段時間呢，我的確好辛苦，因為我俾人製造咗好多嘅負面，我要面對翻，即係鞏固翻自己嘅思想去學習之餘呢，會背後一點都會俾人攻擊嘅，即係每方面嘅戲弄啊、網上戲弄啊，或者即係有啲人睇我，即係社會價格睇我唔起啊，又或者去即係作出好多嘅評價嘅攻擊，我要面對好多呢啲咁嘅問題。不過整體上我都會堅持。現時我自己決定咗咧，每個月咧就會拎翻出我嘅取消晒我自己嘅儲蓄保險咯。咁就不動用我嘅現有嘅每個月嘅月薪，就割一半出嚟，幾千1萬出嚟，就係預咗係蝕本，就係用嚟去做呢啲瑣碎事嘅新機源啊、農田啊嘅每一個項目，之後希望可以慢慢去逐步完善、進步咁樣咯。呢個係我嘅現時嘅目標。咁至於個效用係配合翻處理翻啲社會問題啊，個信仰嘅正面帶動翻一個信仰嘅正面嘅信息畀人啦。因為之前有好多人喺個社會上面，好似小聰啊、大家樂小聰嗰啲咁樣，佢哋喐下就用咗一啲信仰嘅，利用埋信仰啊，又用一個黑社會新義安，又話要話事控制個集團，控制個社會，即係將一個黑社會凌駕啲公司集團同埋社會啊，甚至乎信仰，甚至乎佢哋啲惡作劇到處同人哋宣傳，利用埋信仰，又話道教，又話基督教，尤其係道教，佢哋到處同人哋講新義安得道，控制個香港，話用嚟控制管轄，就話道教叫嘅，道教要用道教名義咧，就即係到處挑釁啲人咧，就話要同中國同歸於盡啊，又話要攻擊中國啊，又話要香港話事攻擊香港政府呢啲咁嘅嘢咧。我而家現時咧就堅持一定要公開去處理佢哋，要警方同國安處跟進，就滴翻佢哋呢啲人出嚟咧，面對翻佢哋嘅責任。當中我當然有自己嘅私心啦。因為我要保障自己，因為佢哋一直以嚟咧對於我嚟講咧個威脅恐嚇好大，因為佢哋嗌新義安呢啲死人嘢咧，尤其係小聰同埋大隻耀嗰啲話黑社會交數咧，就話打擊我反骨仔啊，就話要壓住我啊，即係製造啲無形嘅心理壓力啊，又話抄家，話抄成唔家，搞到呢啲咁嘅無形嘅心理壓力咧，同埋好似一種詛咒咁。呢啲咁嘅木蝨事件咧，我依家現時嗰啲木蝨事件咧，我都會入埋去數，即係當係佢哋嗰啲黑社會滋擾啊、詛咒嗰啲影響。咁至於我係咩人物啊、咩濟公唔開心嗰啲咧，咁我其實一路以嚟公開拍片咗好耐嘅。咁之前好多時候俾人當傻佬啦，現時都係嘅。咁不過有啲嘢科學都解釋唔到。咁既然我選擇得去將自己變成咗兩個人物去現實，同埋兩個人物去處理一啲問題嘅時候呢，咁我都預咗要面對好多複雜嘅問題，同埋或者有啲複雜到好似人哋所講嘅邪門問題啊，好似依家啲木蝨嗰啲啊，同埋我現時好似俾人詛咒話反思啊，即係好似倒翻轉頭自己行衰運啊啲咁樣呢。不過自己行衰運嘅啫，其實有原因嘅，係因為嗰啲人不斷喺我背後咧，就算好似我公司啲小圈子咧，就喺我背後就，即係佢哋係好明確咁樣到處同人哋講話要講衰我啊、整衰我啊、推我去負面啊、乜都入我數啊，又話入我屋企數，又話入姓吳數啊嗰啲咁。
呢方面呢，就點都要會逐步公開佢哋，等佢哋見光死啊，唔能夠咁做啊，咁嚟鞏固翻、保障翻我自己啊、個人啊或者我屋企啊嗰啲咁樣咯。咁另外一 part 呢，就係我都要堅持翻自己嘅學習啊。嚟緊呢一年，雖然我取消晒啲保險，不多不少係因為姓陳，即係陳生嘅問題啦，新疆陳生啦、小聰佢哋，同埋我要再次集中處理新機緣嘅問題啦，要集中翻自己嘅現有嘅流動資金，係實務實銷嘅去做啦。不過自己就都其實我唔係大花錢嘅，我每個月嘅使費其實都係食下煙啊，有時返工放工食嘢啊，自己嘅一日三餐啊，同埋簡單嘅衣着咁解。其實冇咩特別要花錢。到現時我其實都唔係啲咩大花錢人，大花錢嘅項目呢，只不過希望買張彩票能夠可以中到張彩票，咁就可以處理晒啲我所需要處理嘅問題啦。不過到現時都實現唔到啊！咁我呢段短片呢，其實係想俾自己記錄嘅。我會分到兩 part 啦，另外一 part 呢，就係我而家講到呢。其實喺呢個階段裏邊呢，咁啱得咁巧，我開翻個新機緣啦。其實我個新機緣2016年開始做啦，依家10週年嘅啦，2015到2016，到依家2025、2026呢10年嘅啦。咁喺呢段時間呢，由小食店，其實我小食店開始呢已經係諗住個項目呢，個新機緣呢個名呢，本來就係根本就係配合個自然同埋信仰嘅原意，甚至乎配合個處理社會問題，因為當時嗰啲社會香港獨立啊嗰啲咁樣咧，咁啊，即係咁啱得咁巧呢幾年呢，就我開設翻個新機緣呢，就申請農場啦、農田啦，就依家現時批咗，我要處理，我要開始喺呢一年開始呢，就要開始籌備。去投入學習農業嘅新知識啦，種植啊植物嘅知識啦，咁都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事嚟嘅，因為我係喺短由我5月開始到農田開始做實務咧，其實我冇乜做嘢嘅，其實主要都係除草嘅啫。不過喺當中呢段時間呢，我每種一樣嘢，我就會搜尋嗰樣植物嘅資料嘅資訊，令我開始吸收一啲新知識啊，去追尋搜集啲資料呢，去吸收啲各方面嘅知識呢，就令我了解到每一種植物。譬如話，我而家去種粟米，咁雖然我唔係全程親力親為，有一啲係人哋幫，好似張小姐嗰啲咁。我去種植每一樣嘢，我做每一樣嘢，做每一件事，我去搜尋個資料、資訊，要譬如話種嗰樣植物要點樣去做，佢嗰個特性，要配合啲咩除蟲啊、土壤啊、營養啊嗰啲咁樣啦，令我重新吸收過每一方面嘅知識呢，就咁喺呢方面呢，就有一個新嘅追求，係一個好事嚟嘅。雖然呢啲咁嘅知識呢，就其實都係好簡單嘅，睇下每個人嘅意願願唔願意去了解咁解嘅啫。其實咁好啦，短片拍咗咁多，因為我都要上報紙瞓覺。咁不過呢，喺呢段時間，我想講呢話喺呢段時間呢，其實即係譬如話太陽麻啊嗰啲咁樣咧，咁令我去追尋每一個知識啊，有一個啟發啊嗰啲咁樣咧，個心態啊，
個心態開始步入一個穩定嘅好處。不過雖然我自己都懶啦，因為我工作時間長，我放工嘅時候呢，食少少嘢已經好想休息，已經個人好攰，因為嗰啲生活壓力俾人喺背後攻擊啊、講閒話啲呢，令到我個心力呢，精神壓力好大，個人成日都好似好攰咁。到翻到屋企呢，放工翻到屋企呢，有時想學習，想搜集資料，想學兩句英文，都轉頭呢，就冇咗嗰種心力，真係冇咗。個人會好攰，突然之間好攰，想休息，即係好似細個嗰陣時俾人試爛啲功課掉落街嗰段時間咁。我感覺到自己嘅感覺呢，好似嗰段時間咁，所以我已經感覺到自己係有一啲情緒問題。其實我自己知，咁同埋背後或者有一啲所謂嘅私家偵探啦，即係好似有啲熟客啊嗰啲咁樣，即係背後又話咩警察跟緊我啊，整衰我啊，就話個社會不嬲都係咁啊，又有呢啲咁嘅問題啦，又有呢啲咁嘅擔憂啊嗰啲咁樣咯。其實冇咩俾人跟唔跟，即係我捐血都捐咗成20年，依家行得正企得正，同埋話即係我只不過擔心俾人網上欺凌，諗埋呢啲咁嘅嘢，即係變成咗對於我俾人攻擊嘅心態咧好重。我依家現時要做嘅咧，除咗要揾一筆資金咧，同埋要擴展自己健康嘅人際關係，去宣揚一個正面嘅信仰嘅信息啊！我希望自己嘅新機緣能夠可以宣揚得到一個正面嘅信仰嘅信息俾人咧，去解除翻之前嗰啲社會複雜問題。呢方面呢，我願意就算我自己蝕本都好啦，我願意每個月付出自己嘅資金去做，就係做呢啲事。不過啲人呢就唔知足嘅，佢哋即好似小聰呢啲咁嘅人呢，佢哋唔願意付出，只會攻擊人哋。我係擔心呢樣嘢，即係就算我做過現時呢個新機緣呢，會不斷俾人攻擊，同埋我自己都好似俾人詛咒咁咯，就咁木塞問題，好似有少少邪門咁，搞到我即係生活好擔憂而家。我要處理埋啲無謂嘢，啲木塞問題啊啲咁咧，都要花一段時間，都隨時要花幾日。不過或者喺呢幾日裏邊盡快會處理。不過我個人嘅攰到呢，個人返到屋企根本冇咗嗰種思想，因為要處理木塞嗰啲，又要執屋啊、清晒啲家私啊、滅蟲啊，個蒸汽機要噴蒸汽啊。唉，我都好多嘢煩。咁我主要呢段短片想講話分開2 part 啦。另外我筆記嗰度呢，就會開始寫翻一啲正面嘅筆記記錄呢，就係記錄翻即係農田裏邊嘅感受啊、分享嗰啲咁樣咯。即係同埋處理新機緣嘅本身嘅理念，處理個新機緣本身現時嘅理念呢，就係想配合翻個社會嘅一啲信仰嘅正面嘅信息話俾人哋聽啦。因為之前個社會好似小聰呢啲咧，大家落啲小圈子啊、小聰佢哋嗌新義工嗰啲，就用信仰嘅名義咧，又撕裂個社會，又話打擊中國啊，又話抄家嗰啲咁樣。之後想帶翻用呢個新機緣呢個項目咧，帶翻一啲正面嘅信仰嘅信息俾人啊，去協調翻個社會，同埋俾人知道咧一啲正面嘅信仰本身一啲正面嘅題材嘅信息，去協調翻個社會啊，處理翻一啲事。呢個係我最主要嘅一個
項目嘅一個理念，新紀元嘅理念。呢個理念呢，就算我預計自己每個月要花錢，每個月要使10,000-20,000左右啦，去就係做呢啲事呢，我都會願意嘅。就算做足幾年啦，都係使幾十萬啫嘛，幾十萬。如果喺個社會一個人嚟講，其實唔係啲乜嘢啊。好多人都有啦，人哋所講話好多人都有啦，只不過人哋願唔願意咁樣去做咁解啫嘛。我就暫時會願意，即係我就會行出第一步。不過我有一樣嘢唔好嘅，就係因為之前承諾過佢哋咧，就話佢哋如果捐血咧，我就額外每個月捐款，另外再捐款出去嘅。不過我其實呢2-3個月咧都冇捐，係。咁我都要去補償翻呢個捐款，同埋我嚟緊呢一年咧都會係堅持翻繼續翻學嘅。我一樣會報夜校嘅，唔會唔報嘅。又冇心力去翻一件事，不過都要繼續去做翻自己本身要想做嘅事。好啦，段記錄咧暫時咁多啦，因為我會講翻一啲正面嘅新紀元嘅理念筆記。